咯，即係，但係我又好怕咧，即係譬如我燒烤，我相信你哋冇人會燒嘢食咯，即係你哋可能都係左手拎住，即係右手會叉住隻雞翼同腸仔，左手拎住手機咁咯。阿雷搞咗啲咩啊？個 fan meet 我冇睇喎，院有車嘴，咁你要揾一個咁大嘅地方俾我哋車晒啲人先得喎。打牌，我咩嘅喎？我打牌係記晒148隻牌嘅喎，可以。係啊，有冇睇過嗰套阿黃打牌可以個記憶力好驚人嗰個？飲茶，我睇下大家有啲咩建議先，我都想諗下。運動會，我呢隻5同扮4同，收到。蛇宴咩嚟㗎？去迪士尼，咁我又 book 唔到，咁包唔到迪士尼住喎。唱 K，你可唔可以揾到個地方可以1000人唱 K 啊？去大帽山，追我唔到啊！你哋fan meeting 其實都係嘅，fan meeting 其實應該要限額嘅。行山，會山泥傾瀉，有幾千人同時間。嘉豪城苑有足球賽，咁啲女仔我驚湊唔到22個人踢呢場波喎，男仔邊個女子足球賽？去旅行啊？去旅行？幾千人去旅行？所以其實都係要諗下，即係搞咩咯？我都係簡單啲，睇下有啲咩可以做咯。即係有啲咩係可以做？其實呢個環節係聽歌定係講？唉，是但啦，我都不嬲都係咁噶。即係你 book 架，喂，其實阿美先 book 架麗星，即係嗰啲咩豪華郵輪，跟住出公海3日2夜，跟住之後大家當我不存在咁樣，我又可以中間即係去到最第日，即係唱下歌俾大家咁咪得咯。咁但係3日2夜嗰個會費要收幾錢啊？同埋嗰個郵輪應該要成幾千萬先可以包到。咁我 friend club 好似冇咁多錢。book 場食自助餐，又好似細咗啲喎，自助餐嗰個場地。Nancy 個 friend club 又搞啲咩啊？盤菜宴，咁你要揾個地方，即係而家個問題係個地方唔得嘛。之前 C AllStar 真係3日2夜去郵輪，咁做過啲咩啊？我上得郵輪同你哋 fan meeting，我咪俾你哋郵輪咗3日2夜，即係我會好驚，即係會唔會即係我唔想日日都裝頭喎，好攰喎。捉伊人即係最緊要，喺個郵輪度玩捉伊人，要揾我出嚟。我個目標就係3日2夜嘅 fan meet 都唔好俾你哋揾到，咁就成功啦。其實埋州呢個 game 係點樣諗出嚟嘅？以前啲人最後我冇上船。如果係真係 book 架郵輪嘅話咧，我會好知道去邊度可以揾到我嘅經理人啊，清湯美線咯，一定係喺嗰啲地方嘅啫，我一定揾到佢，話俾你知。
留意官方宣佈嘅清湯美線話，你睇，其實而家呢個清湯美線會唔會係真係清湯美線啊？我會唔會係有人改咗佢個名㗎？係咯，都啱嘅，係咯。執垃圾都唔係唔得嘅，但係又好似冇咗個 meeting 喎。我都唔知咧。香港有啲咩地方玩，我係未去過㗎。香港有咩地方啊？迪士尼我去過啦，賣旗我賣過啦，細個摩天輪去過啦，馬灣行入去啊，啟德運動場、迪欣湖我去咗啊，我第一次去啊，去咗啊。咁啊，平時有咩地方想去唔到？我想去食下嘢咯，但係就冇啊。前兩日我喺迪欣湖，你都知。喂，其實我人生係咪就係閃光嘅？真係喂，長洲去過啦，點會未去過啊？昂船洲大橋咪逆時車站去咗咯，南丫島去過啦。大澳就好似未去過，赤柱幾 chill 啊，好似，但係赤柱做咩咧？個海旁有1000人，啲人以為我哋旅行團。泰安樓擺1000人入去泰安樓，岩蛇尖、坪洲，我諗唔到啊。渡海泳、濕地公園、屯門遊，我唔識屯門啲地方喎。屯赤野餐係咪即係嗰個草地嗰度好多人放風箏嗰度啊？哇！又多蚊又成咁，不如簡簡單單即係都係。其實點解會喺度講？我同 friend 級傾得啦，係咯。我哋自己傾係咯。點解要1000人踩單車？露營，我會瓜㗎。我想問露營啲人咧，咁點樣帶張床去㗎？即係個床褥係咁，如果冇床褥，咁咪瞓喺啲草地度，點瞓得着啊？即係阿 Min 瞓着一陣都得，真係好攰，但係咁你個咪好痛咯？個睡袋係有墊㗎。去露營咯，C AllStar 又去過，收到。嚟緊會同 C AllStar 嘅其中一位成員陳健安同埋另外一位成員同埋另外一位歌星林家謙就會開呢個 live 音樂會，咁希祝大家搶到飛，就係咁啦。露營我未試過啊，即係我咧人生做過嘅嘢咧，即係可能係真係比你哋係真係個係好少噶。就係啱嘅，即係 BBQ 係即係啲一定要係好秋天嘅時候先做到咯。咁所以就如果唯一嘅 outdoor 就係要係秋天咯。咁如果其他就已經會去翻個冷氣地方好啲咯。咁最後可能都係 book 翻個場，跟住然後
玩下，但係就唔好簽唱會、簽名會，一簽名會簽幾千人咧，好條腰斷咁滯。其實閃光呢個歌名咧，即係有人問啊，頭先 Flash 係點嚟咁啊？閃光呢個歌名就係話，我覺得好多人嘅眼光啊，點樣睇我啊，或者佢哋無意對我嘅目光就係一啲閃，好似刀片嗰啲反光嗰啲閃光咁閃到我，就好似就戒咗我一忽咁咯。咁就因為我要躲，我要躲避呢啲閃光嘅時候咧，我同時亦都化身放射線啊！係啊，咁就變成即係因為閃光嘅前面嘅步驟咧係要有放射線先得㗎，咁所以化身放射線咧，我都變咗閃光，咁喺呢個圍城裏面就自我救贖啦，咁我就變成閃光，就閃嚟閃去，就好似平時我會好喺條街度好逃避別人嘅目光啊，行得好快啊，就唔想俾人知道嗰係我啊咁樣啦，咁就變成閃光咯，咁就閃走咯。咁亦都係閃光下垂線，我即係喺人哋嘅目光嘅閃光底下，或者我變身嗰個閃光底下，或者可能喺even fans 即係院友們嘅閃光燈底下，到底我係邊個？Who am I？閃光嗰段英文歌詞咪就係啲途人可能話，嗰個咪洪家豪咯，係啊，洪家豪嚟㗎咁樣咯。平時會唔會落街買嘢？好耐冇試過咯。作為 T 人點樣寫詞？T 即係點啊？如果喺街撞到你，會唔會介意院友？我唔介意同你哋影相，但係我亦都希望你哋唔好介意我。如果拒絕你哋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有時就係好似，哎呀，好似我又唔忍心咁樣，但係其實我唔想咁。如果我嗰刻唔想嘅話，你哋唔好介意咯，係咯咁。最好唔好，其實係咯，say 個 hi 咁都得啦，即係放在你心內啊，好好地用心安放啊，情願啊模糊啊，即係好遠距離見到佢啊，好似好模糊，但係好呢個人好幾有型啊，好靚，特別內看啊，簽個名咁樣咯都得嘅，即係其實最怕其實合照真係冇問題嘅，但係最怕唔係合照啊，係唔知喺邊度影我啊，即係呢啲係即係。跟住你知而家嗰個演算法係，即係喺唔知邊度見到我咁樣影到我之後，就可以有1000個人即係睇咗咁樣噶嘛。但係嗰啲又唔可以叫偷拍咯，係咪？即係香港冇法例唔俾人影人㗎嘛，咁所以又唔可以叫偷拍，即係佢純粹係咯。即係我諗大部分嘅藝人其實都唔介意你過嚟問要即係過嚟話可唔可以影張相？但係如果你鬼鬼祟祟咁樣我就即係就冇人喜歡咯。可能唔係影我，都有可能唔係影我嘅，但係我會知道嗰人係咪影緊我咯。係咯，我佢哋金睛火眼。即係揸車上山咩，俾人影到嗰啲咧，反而我覺得即係咧，因為玩車嗰啲人咧，都起碼有品啊。即係呢個 community 都起碼好 respect 人，就係即係起碼我會遮咗個車牌啊，或者點樣。
即係嗰次大學嗰個咩小露出大佬真係衰到冇人有。誒點樣放鬆呢啲壓力啊？冇啊，揾唔到方法啊，冇找幫助啊，係啊，只能夠接受佢。咁啊，即係可能嗰日心情好啲，咁就會接受得多啲咯。即係嗰種唔緊要啦咁樣咯。但係就咁你總有人總有心情唔好嘅時候噶嘛。幾耐冇踢波，因為呢2個禮拜就忙啊，所以冇踢啊。咁啊，到嚟緊都係咯，希望可以踢翻多啲咯。咁但係係咯，就係咁。同泰神傾下偈，點解啊？點解係佢啊？佢唔同我哋嘅喎，佢係即係首先同我哋性格唔同咯。我平時點樣舒緩情緒都冇得冇嘅喎。有冇 plan 下去旅行都冇嘅。嚟緊仲會唔會有 FC3嘅球賽？我哋努力咁樣去爭取緊嘅。咁啊，希望有機會可以舉辦到一啲活動咯。咁希望舉辦到啲活動，咁大家都有機會。今次即係可能大家都有機會入場睇咁樣咯。咁啊，我頭先睇咗 The Do Show 啊，即係 Do 姐個節目就係宣傳呢個嘅《屬夢》呢套戲啦。跟住入邊有個心理醫生就問阿張家輝哥哥就問佢你有冇咩類似好多症狀嘅？有冇頭痛啊？跟住佢話冇，瞓唔着啊？少少啦。跟住可能咩咩成日都唔開心啊？少少啦。佢話咁有冇心跳啊？跟住佢話醫生個心唔停得嘅喎，即係個醫生話，即係心跳好快。其中一個病咗嗰陣時最唔開心就係冇睇 Stephy 咯，因為我即係你諗下，即係心急人上呢首歌，可能我嘅歲數啦，到底人生佢陪佢你聽咗幾多千次啊？呢隻歌，即係竟然有呢個機會可以 cookie 喺你面前唱，仲可能未必再有下次機會啦。即係竟然冇去到睇，係因為個咁嘅夾流啊！嗰個夾流，即係如果我揀去咗睇咧，我會瞓着咗咯，因為太攰啊！嗰個夾流。有冇玩過跑 online？有以前，但係未玩，即係已經玩到未學識呢個超級跳啊？係咪叫超級跳啊？即係咁跳，跟住已經放棄咗，因為一入到嗰啲場咧，啲人就係咁喺度跳，完咗，我仲跑緊第二個圈，人哋已經完咗5個圈咁樣咯。係咪上小薯茄嘅時候玩？唔係以前都有玩㗎，細個。唔知喎，玩到咩 level？我細個唔係玩呢啲㗎，我細個玩 CS、AOC，仲有一啲嗰啲星呢嗰啲 online game 咯。勁鍾意玩彩虹冒險，細個超鍾意玩，勁好玩，冇咗啊！唔知點解 CS 我嗰陣時係打 CS 1.6啊，定係咯，定係 CS 高啊叫 CS 高啊，好似叫勁舞團冇乜咯，我覺得好無聊啊。
彩虹冒險真係人生玩過最好玩嘅遊戲咯。你有玩過彩虹冒險咧，你都唔後生噶啦，講真。用開火女，火女幾好啊？係咪嗰時要禁水女啊？我都唔記得咗嗰個係咩啦，好似係土啊定係水咯。巨商都有玩過嘅，但係以前細個冇錢啊，屋企人都唔會買個好好嘅電腦咧，所以其實玩好多 game 都係窒住咁樣玩。而家有冇打機？少少咯，得閒玩下咯。魔獸冇玩過，信長咯，信長有玩啊。信長我係最鍾意玩狗女啊，同埋有個人可以匿喺個地底嗰度，跟住放龍捲風嗰隻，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嘞。Generation Gap 已出現，係啦，咁啊唔好講呢啲啦。咁啊，閃光都差唔多啦。呢個喂，同埋我係其實真係好擔心呢隻閃光嘅，因為都係一個比較另類啲嘅，唔係太 pop 嘅音樂啦。咁啊，好擔心佢喺各大嘅音樂平台嗰個榜上無名啊。咁可唔可以都幫幫手？唔該大家，係。因為咧，Aaron 啊，佢同我輸到啊，佢話咧，我哋輸到一個星期啦，一個月啦，就係呢一個 KKBox 嘅周榜，每個星期，我就係話閃光有1至5名，佢就話冇，係6至10名，咁我哋就輸到近4餐飯嘅，就係每個星期。咁講真嗰句，我都好似好耐冇試過入唔到頭5名，咁啊，大家都幫幫手，幫贏，即係唔好揀呢啲位就都，即係呢啲位就唔可以幫高層咯，要幫我咯。OK，超級頒獎禮 catwalk 環節諗好未？咩嚟㗎？完全唔知有啲，我完全唔知呢個頒獎禮要做啲咩喎。你哋會唔會入場睇啊？WWF 激親完篤，佢哋呢啲啊，我係咪都即係佢哋呢啲係咁㗎啦？